三世多杰羌佛，南無觀世音菩薩。我以至誠之心繼續恭讀第三世多杰羌佛說法，借心經說真諦第二部分，借經文說真諦。南無第三世多杰羌佛。總嘅一句，我認為呢一法係事關重大，有好多般若聽唔懂嘅人，佢哋就知道念揭諦揭諦波羅揭諦波羅僧揭諦菩提薩婆訶，就成日不斷咁樣念，咁樣同樣要切見般若。因此啊，只要你一心不亂，密威無窮，咒力能滅一切諸苦煩惱、生死輪迴嘅業力。咁樣咒嘅力量，只要響一心不亂嘅情況下，能三業相應，就能滅掉一切諸苦煩惱輪迴嘅業力，絕對能滅掉嘅。所以有一啲至高偉大嘅佛法，冇幾大嘅理由，卻產生意想不到嘅加持力，能讓你見般若真諦，得成就解脫，妙啊！比如我前兩日舉咗一啲例子俾同學們聽，我呢度仲準備舉一個例啊，就係講呢一位先生，佢唔懂般若嘅經文之咒，咁樣經文嘅般若咒理佢唔明白，咁樣佢懂得念誦無表面解釋嘅文字咒。後嚟啊，抗日戰爭嘅時間，嗰個日本嘅飛機啊丟炸彈，就丟響佢嘅面前，哎呀！佢嚇到不得了，當時啊，佢就只念得嚟六字大明咒，而念嘅係顯咒，唵嘛呢叭咪吽，係咁樣念嘅，唔係我哋現在嘅密咒，唵嘛呢叭咪吽，佢就搏命咁樣念，結果呢個炸彈呼呼呼呼呼咁樣冒咗一陣煙就熄滅啦，未有爆炸，佢就未有被炸到。後嚟呢位先生又響過一個高山嘅大橋嘅時候，汽車跌落崖去啦。呢個汽車跌到粉身碎骨，跌到中途佢昏迷咗。昏迷咗之後，佢掉咗出嚟，掛響一個懸崖側邊，全車人落去一齊跌爛，油箱跌爛，焚為一團火炬。佢仲係跑脫咗。我就講呢個咒力嘅關係啊，非常大。當然，從我本身嘅例子甚多，由於我個人係我個人，我就唔響呢度宣講我自己啦。我要講俾同學們聽，佛法係真實不虛，護法聖神、虛空諸佛菩薩，佢哋都會隨時駕到嚟加庇和保護我哋。當我哋誠心學佛嘅時候，就會得到無量嘅加庇；唔誠心學佛嘅時候，要去做壞事，佛菩薩唔加庇我哋。所以學佛就要誠誠心心，要三業相應，真皈依、真學佛、真利益眾生、真實行菩提心、真修行，真正如法如戒。因為法就嚟講完啦，我就想同同學們交心。我響呢一生啊，我嘅體會太多太多，你哋唔好認為我係一個乜嘢了不起嘅菩薩，但係我今日要警告同學們，你哋跟我學習，你哋心目中要產生一種認識，我講嘅法係佛嘅法，你哋要照佛嘅法去修，咁樣你哋才能得受用。雖然我自己唔認為我了不起，我只係一個慚愧者。今日就講一句好難聽嘅話，你聽我係咁樣講，你又點樣知道我係邊個呢？我再將佢講簡單一啲，我又點樣會講俾你聽我係邊個呢？我唔可能講俾你聽。若要講俾你聽，要講俾你聽嘅嗰個就係同同學們一樣嘅眾生，呢個就係我要講俾你哋聽嘅，只有咁樣。但係有一句話必須同同學們說明啦，我說嘅法，佛陀和觀音菩薩都會認可嘅，而且唔需要改嘅。只要你哋大家明白呢一點，相信我嘅話，你哋一定會成就解脫嘅。我係乜嘢唔重要，依法不依人啊！
阿王堪布口口聲聲佢係一般嘅眾生修嘅，一般嘅眾生修嘅，但係佢絕對係即身成咗佛嘅，中陰成佛。佢響未成佛之前，即能三周感應，能呼動一切力量。咁樣佢呢個力量偉大，我哋就發覺佢唔係普通嘅，佢係一個妙覺菩薩。但係不管幾多次問佢，佢都話：你哋唔好亂講，我同你哋係一樣平等嘅痛苦嘅眾生，業力深重嘅眾生。由於我修行認真，咁樣得到佛菩薩嘅加被，使我成就啦。但係我講嘅佛法係佛嘅法，我冇亂講嘅，你哋要照住做。我呢度唔係攞佢嚟同我打譬如，我係講俾你哋聽啊。你哋如果生咗輕慢之心，同樣不能得受用嘅，呢個係非常重要。所以上師啊，要同學生起帶頭作用，學生不能自崩。不管你哋證到乜嘢果位，哪怕就係好厲害嘅菩薩，同樣要誠心，要謙虛，要謹慎咁修學。上師能同你哋講法，我作上師，你哋係學生，我都謙虛謹慎。你睇我哋呢個裏面有好多仲好有境界嘅，其實其中就有菩薩響呢個裏面，但係我唔能講俾你哋聽。同學們啊，我講俾你哋聽，你哋就將佢纏住啦，呢下就將佢嚇跑啦。我唔能同你哋講，呢個就係同你哋講真話，因為佢嘅悲心，佢嘅境界，仲有佢嘅世法行所，已經係為人所不知。你哋未有發覺佢係菩薩，你哋就會小視咗佢。但係我唔能同你哋講，咁樣佢響呢度坐住聽上師嘅佛法，有兩點。第一點，佢係睇下我講得點樣樣，佢越聽越想聽。第二點，佢仲係想從上師呢度聽一聽，有佢唔懂嘅法義遞上，聽咗之後亦會對佢有益處。咁樣有冇羅漢呢？明確嘅講有，但係呢度嘅羅漢亦係具備咗神通嘅，但我唔能講俾你哋聽佢係邊個，你哋只知道佢哋都係你哋嘅同學就夠啦。講佛法嘅目的為咩要講呢？我係響度上報四重恩，下濟三途苦。呢個壇場花咗幾多人嘅心血，我能有資格享受嗎？我就係哪怕係佛，我都應該覺得我係慚愧嘅。何況我係一個普通行者，我必須以佢嚟講佛法，講佛法嚟感報一切佛恩，感報於一切眾生。所以響呢度講話，我係非常嚴肅嘅，非常認真嘅，而且講呢個佛法係從內心裏頭講出嘅真心話。咁樣現在同學們能感召呢個燈光嘅境界，我想亦係一個因緣。你不管乜嘢人搗我哋嘅亂，劉鴻鈞也好，乜嘢都好，我哋都唔去管佢。但至少係響佛法嘅呢個境界因緣當中，初一已經遭過一下啦。咁樣今日要將法講完啦，又同我哋嚟呢一首。但係今日我好高興，我印證咗我哋嘅佛法。你話唔印證啊，上師？萬一嗰個劉鴻鈞佢哋學校喺度整我哋嘅線啊，或者點樣樣，係佢哋造成嘅，佢哋造成嘅亦係一種印證。更何況真實嘅力量已經現前啦，同學們大家都親身體會啦，親眼睇到啦，仲講乜嘢呢？就叫真實不虛。呢個雖然似乎冇乜嘢依據價值，但係呢個畢竟係一個事實，只能咁樣。第三世多杰羌佛說法《藉心經》說真諦，今日就恭讀到呢度，無限感恩。南無第三世多杰羌佛。